好，我係奇輝義工 Dora，我係義工攝影組入邊其中一個組員。咁我哋都好多時同奇輝影啲唔同嘅 event 相嘅。除咗影 event 相，有時我哋都同老人家影相嘅喎。咁啲老人家又好開心嘅喎，着得整整齊齊啊！咁除咗影相之外咧，咁自從Covid 以嚟咧，咁我都有幫奇輝咧就做網上嗰啲 Zoom class 嘅 Zoom support 嘅。我喺奇輝咧做義工咧做咗17年，咁可以幫到啲老友記啦，咁又可以幫到個社區啦，咁又可以睇到奇輝啲活動好成功啦，我都好開心。咁另外咧可以識到好多義工朋友啦，咁佢哋個個都各有所長嘅。咁有時自己有啲咩唔識又問下佢哋，請教下佢哋，咁自己都得益唔少嘅嚇。咁個個都好似一個大家庭咁樣，好開心，好融洽。